個創業嘅一個佔比 ，ENTJ 係全球即係我哋比較熟悉嗰啲創業者咧，佢哋係ENTJ 佔比係比較多啲嘅，因為佢係屬於即係情感即係比較理性啦，跟住又比較有計劃啦，跟住又可以放得開同大家一齊去講一啲嘢，喺公眾去分享一啲嘢啦。咁呢個 ENTJ 嘅佔比係比較之大嘅，但係唔係絕對啊，唔係話人唔可以創業啊，唔係呢個問題，只不過分享一下 ENTJ 嘅一個大概創業嘅一個情況。係啦，而家我就介紹一下之前我喺深圳做嘢嘅開期嗰陣時，其實我係做音樂巡演嘅音樂演出，跟住我唔知大家了唔了解呢邊上面嘅一啲藝人同埋歌手咧？呢個應該比較熟悉啦，林憶蓮係我哋做過佢18年嗰陣時做過佢喺佛山嘅一個演唱會，跟住呢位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可能比較小眾一啲。佢係做樂隊嘅，瑞典嘅Sophie Sammy 蘇菲佢係瑞典一個比較小眾嘅一個一個歌手，呢個係佢嘅 band， 佢呢個 band 已經佢哋玩咗30年啦。係之前佢王菲佢都有唱過佢嘅歌《Going Home》大家可能比較音樂方面比較唔係好熟悉。呢個就係 Cats 英國倫敦西區嘅嗰個 Cats 音樂劇嘅舞蹈演員。佢喺深圳嗰陣時同我哋做一個舞蹈同埋音樂劇嘅一個舞台演出嘅一個培訓。伍寶龍啦，小提琴手，因為呢個就係諾多維科嘅製作人，呢個就係佢哋意大利嗰邊嘅一個鋼琴家。呢個就係中國內地一個搖滾教父張楚，佢係即係嗰陣時同竇唯、何勇佢哋並稱為魔顏三傑嘅，即係喺紅館97年嗰陣時、98年嗰陣時開過一個搖滾新勢力嘅演唱會。呢個大概就係我喺深圳初期嘅時候嘅一啲經歷，跟住喺後期大家都知啦，即係後尾去咗騰訊音樂。呢個騰訊音樂啱啱開始去到第1個月，騰訊音樂上市喺美國，跟住上市完之後，我哋就係一個即係啱好我哋老闆喺嗰邊上市，我哋夜晚就喺呢邊停工。呢個20週年，我哋成個騰訊20週年嘅一個情況。呢個就係我哋第1年做嘅陳奕迅嘅一個新專輯嘅嗰個見面會。OK， 我喺騰訊嘅大概一個感覺就係，即係你要喺騰訊識得生存，就係大家都知啦，喺騰訊嗰邊可能就係壓力比較大啊嘛。但係佢壓力大咧，唔淨止係話你工作壓力大，仲要係你要成日俾一啲人之間嘅一個關係去壓迫啊，或者去承受一啲壓力。咁我哋嗰陣時就會承受一啲好似 PUA 咁樣嘅嘢啦。就話俾呢個好簡單就話。你係咪諗住升啦？如果你想升嘅話，你仲咁樣要求你自己，我唔知香港會唔會有呢啲職場語言啦。咁但係呢一啲咧喺我哋深圳嗰陣時係非常之常見嘅。咁仲有一啲就係話，你星期六、星期日點解唔10分鐘之內回覆我嘅？跟住我話星期六、星期日喎，跟住佢就話我俾你睇下我同我哋 GM 傾偈嗰陣時，我都係10分鐘之內回覆。咁呢啲即係好誇張，我哋會覺得好誇張嘅嘢，但係深圳嗰邊咧，其實大廠係非常之常見嘅。咁第二個就係我哋同程序員又好，同 PM 又好，我哋講嘢或者對需求嗰陣時，我哋同大家大聲講嘢，我哋就唔會好好咁講嘢。因為如果你太過溫柔咁同佢講嘢咧，佢一般基本上就係會覺得你好蝦，會覺得你呢個需求唔係好急。所以你需要大聲咁樣同佢講呢個需求，非常之急切咁樣同佢講呢個需求，佢先至會當你呢個需求係一個優先級比較高嘅。第三個就係我哋要識得寫 PPT、寫匯報，因為呢個都係大廠嘅一個比較之重要嘅一個技能。因為我哋成日都係會話我做嘢做得好辛苦或者點樣，但係喺大廠入邊，你如果唔識得 presentation， 你唔識得匯報，你基本上呢一樣嘢當你冇做過。呢個基本上就係之前喺騰訊最後嗰1年，我會覺得呢
呢個非常之唔習慣。前面嗰陣時我會覺得啊應該做，就係俾人洗腦，覺得話我應該做呢樣嘢，我應該做呢樣嘢。但係到咗後尾我自我覺醒之後，就會覺得好似唔係幾啱咁喎，所以我就走咗啦。走咗之後我就翻嚟順德呢邊創業。啱啱開始嗰陣時，其實我唔係翻嚟創業，我翻嚟去嗰啲 cafe 去 hea 啊，即係我會覺得我需要調整一下我自己嘅心態，我需要休息一下，我需要轉換一下，所以我基本上就係會去到一啲咖啡廳去安靜咁樣聽下音樂，安靜咁樣思考下下一步應該點做。咁但係一個非常之機緣巧合啦，翻嚟創業。咁我創業啱啱開始做嘅係同我嘅合夥人一齊做呢啲創業嘅項目。佢係一個廣州人，跟住佢仲有一個合夥人係香港房屋公署嘅之前一個總設計師。唔知你哋認唔識睇佢？佢而家已經退咗休啦。跟住佢哋整嘅一個，佢哋自己做嘅一個建築設計嘅呢啲項目咧，其實係已經盈利嘅。咁但係佢因為佢係一個 Christian。佢就會有一個理想，同埋佢自己有一個人生目標，佢做一啲社區養老同埋對社會有貢獻同埋理想化嘅一啲事情。所以一個機緣巧合之後咧，我哋就一齊去做社區呢一方面嘅創業項目。咁後尾我哋都接咗好多一啲政府一啲項目啦。咁政府大家即係其實順德嘅政府佢係好想去做一啲社區方面嘅一啲嘢嘅。咁但係咧，佢有一個難處就係唔似香港非常之唔好意思，佢唔似香港，佢會有一啲非常之先進或者有一啲非常之成熟嘅一啲項目可以去做。所以其實呢個方面，其實順德都仲喺度非常之努力咁樣發展緊。OK， 後尾呢一個後邊嗰兩個，即係超級個體項目同埋情商 IP 項目，呢兩個係我而家做緊嘅。輕創業嘅一個方面，就係而家其實整個國內同埋國際形勢都形勢其實大家都已經非常之清楚。即係如果你要非常之重嘅咁樣去做一啲項目嘅話，投入好多資金去做一啲項目嘅話，呢個係非常之唔現實嘅。咁呢一個方面就係我哋國內而家其實非常之出名嘅，就係超級個體呢一個 title 嘅創業。咁我而家做緊呢一方面嘅嘢咧，即係包括我之後要去西安同埋雲南嗰邊，其實都係要去做一啲數字遊民嘅一啲考察同埋背景調查，就為咗呢一兩個方面嘅工作去做嘅準備工作。咁創業其實咧就大家都知會有比較多嘅一啲問題啦，現金流嘅問題、產品迭代嘅問題。跌落去嘅問題同埋心態嘅問題，其實每一日都喺度經歷緊呢啲嘢，咁但係其實而家已經係比較之適應啦。咁上面大概就係我嘅一啲分享啦。咁其實第一頁嗰陣時，我有一張相。呢一張相其實我係到最後先同大家分享。點解要到最後分享？係因為呢張相係我啱啱去到深圳嗰陣時俾自己嘅一個目標，就係我喺深圳嘅騰訊大廈，佢喺深圳已經係好多年啦，20幾年啦。跟住我哋所有去到深圳嘅人，其實都會有一個大概目標，就係我想去大廠。或者我想去字節，我想去騰訊，或者想去其他華為嘅呢啲地方。咁但係我當時去到深圳第一件事就係去騰訊嘅門口，跟住佢對面其實有一道橋，跟住嗰道橋上面咧，我係許咗個願，我係好大聲咁對住啲車水馬龍喺度講，深圳我要喺呢度扎根，我要喺呢度做出一番嘢。騰訊我一定要入嚟入職，我一定要入嚟成為你正式員工。跟住我許咗個願之後就喺呢度留年，跟住去咗2年之後就入咗騰訊。所以我想話俾大家知嘅就係、我哋可能而家所處嘅處境唔一樣，但係如果我哋自己心裏邊係有一個計劃、有一個目標嘅話，其實我覺得係有一個信念同埋顯化會喺度。當你有呢個目標啦，你再去做呢樣嘢，你可能真係會達到你呢個目標。就算達唔到呢個目標，你可能想畫一個大象，咁你畫下，你可能變咗條魚，咁都說不定。咁但係
你仲好過一張白紙乜嘢都冇。OK，thank you， 呢個就係我分享。分享夠夠啦，咁可以先坐一下。咁我哋之後咧都請第二位嘅順德青年去分享佢嘅創業，佢嘅就業同埋佢嘅創業嘅經歷，大家稍等一下。Hello 各位，我名叫 Derek， 見得到其實我做乜啦？做個網嘅，而家服務緊我哋嘅小夥伴啦。OK， 大家其實聽白話多定係想聽翻普通話多？你都信得，都係想聽翻白話係咪？咁好盡力啦，其實我白話真係白話。咁大家知道一句話，嚟順德一定得啦。咁其實順德呢個地方，我哋之前同香港關係好好，我自己嘅創業同埋就業嘅路同香港好關係。我之前喺美國讀書翻嚟出咗美的。由美的到美的 ，OK。咁喺美的出咗嚟之後咧，我哋第一間公司其實係香港嘅浸會集團資助我哋，所以就做咗公寓互聯網。所以其實由一個廠佬到技術男基本嘅背景，呢個係我做開嘅嘢。到而家我哋做緊咖啡，其實想同大家匯報嘅就係、無論係工作又好，就業又好，我哋其實人生中有好多嘅可能性，你係可以選擇喺啱嘅時機遇到啱嘅 partner。一齊去解開，而順德呢個地方同香港一樣，有自己好獨特嘅創業精神同埋創新嘅基因喺度，所以好歡迎大家香港嘅小伙伴可以嚟到順德，我哋了解多少少順德其實係有點樣嘅人同埋故事。都係翻到 PPT， 喺大中做喺度都會做啦。咁我喺順德咧，我自己 go through 我自己嘅嘢咧就係比較簡單。咁本身嚟講我唔係順德人，但係順德同埋香港一樣嘅好包容。因為本身嚟講我做真係好難，但係我老豆老母咧就係、其實國家開放咗之後，喺內地翻到咧係揾工或者係叫揾食咁揾工揾食過程中間，咁我終於都係有機會喺度讀小學讀初中。我初中同埋高中個名叫李兆基中學。點解叫李兆基咧？係好唔係李兆基好勁，係李兆基博士好勁。咁其實佢就係順德人。其實我哋喺香港好多地產商方面發展得好犀利，我哋都有好多順德嘅呢啲前輩。係好有呢種發奮同埋自強嘅精神，行過去香港，喺香港接咗香港同埋邁向國際，去揾到好多嘅機會，同埋翻到呢順德呢個地方，滋養我哋自己本地呢啲產業。所以順德係有呢種同獅子山一樣嘅精神，係自發自強嘅。咁有順德嘅大學畢業咗啦，有機會啦去美國讀書，阿陣間係仲係奧巴馬係總統，阿陣間喺美國做好正常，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咁喺美國翻到嚟之後咧，我大家一齊順德本地人，喺龍崗人，咁我都變咗正經嘅深順德人。咁白話都在播緊啦，係咪？因為其實 go through 我自己旅程咧，有一啲我諗到嘅一啲嘢啊，即係喺我自己成長路徑中間嘅一啲嘢，係我真係覺得好想同大家分享。咁第一個就係我喺美國，你會記唔記得我讀美國啲書人啲知識？點解好多嘢？Delaware 啊嘛，當時我學嘅 Cambridge， 我 GPA 係可以做到3.8嘅，但係我已經唔記得入邊嘅具體知識。不過我覺得我哋嘅考訓好緊要，因為當年我入到我哋學校時嘅，我哋嘅教導主任啦，都可以叫教導主任，佢望到我哋講嘅第一句話就係 How do you guys feel you're different from the others? So how do you guys feel you are the different from the others? 有冇答案？沉默。来，这里有个艺人，交给你。为什么你觉得你和哈佛的人有什么不同？你觉得你和哈佛的人有什麼不同？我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閃光。我覺得佢學識嘅。我覺得有掌聲嚟㗎，係。跟住我好多答案啦。當時我哋嘅同學仔咧就俾咗好多唔同答案。She got a rich dad，OK，he's a talent。跟住有啲覺得自己係好有才能，有啲覺得自己係 IQ 250啦。總之好高啦，跟住其實當時我哋老師俾咗一個好直接嘅、好振奮我嘅一個講法，就係叫做 because they think they are Harvard， 因為佢哋覺得佢哋係哈佛，所以我哋學校乜嘢我唔記得啦，我記得我哋學校嘅校訓 Dare to be first， 個人做第一，個人第一個去做。咁其實我今日見到 Lulu 喺度分享啦
Lulu 我哋喺香港做咗同學，即係唔係我哋喺香港學揸事，我哋係做咗同學，跟住 Lulu 俾到好多好振奮嘅叫做 spirit 啦。你俾我，你俾我。唔係互相有互相嘅。咁喺呢個同時，我哋其實都即係由呢個事俾咗好多我做唔同行業啊自己嘅鼓勵。你好似啦，我哋做家電，本身我喺度畫圖紙嘅一個人，後尾要去做軟件，做完咗軟件咗之後咧，又要我開劇本殺店做文創，開完劇本殺店，而家仲要開埋咖啡店。如果唔係有股精神，我講翻得㗎 Derek， 雖然好多人俾咗你好多標籤，你係 A B C D E F G，OK， 你都可以做落去。所以呢件事對我自己鼓舞係好大。我覺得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應該 limit 你自己，每一個人都會喺呢一刻係揀翻自己可以走咗嘅未來。所以呢係同大家分享。咁第二個呢係我當時喺美國啊，自己都好早創業啦。我唔覺得創業係一種叫做選擇方向啦，我覺得係一種生活方式。其實好簡單，就係你見到一個人有一個問題，你好想解決呢個問題，跟住你去解決呢個問題。咁我去到美國啊，自己咧就好少有叫做華人嘅的士啦。咁就好簡單嘅一個心思，就我哋同啲小伙伴一齊，我好感恩我遇到嘅小伙伴都好支持，同埋互相之間好協助。我應該係喺美國第4個月，我哋就一齊夾咗1500美金，一共係4000，唔係一共係6000美金。跟住我哋就買咗個2手嘅 minivan。咁買咗個 van 之後咧，我就開始pick up我哋嘅同學仔，車佢哋上下學，同埋送佢哋喺機場，同埋幫佢哋去買嘢。咁好快我哋就揾到一種自給自足嘅滿足感，因為你係學生啊自己咧，你啲銀紙屋企俾嘅，咁突然間你見到有人俾你銀紙啊自己，你有咗一種獨立嘅人格，咁呢個都係好 respect Lulu 嘅創業經歷同埋做嘢方式。我哋其實揾錢唔係話要點樣，或者係人哋叫一份職業俾我哋，而係我哋通過揾錢呢種行為證明咗我哋對於呢個社會係有價值嘅。我唔需要你俾份工作我，而係因為我做咗有價值嘅嘢，所以我攞翻咗應有嘅酬勞。呢種心境其實先至係我哋活得比較輕鬆嘅方式。如果唔係，就變成咗我哋咁嘅大廠啦。咁我哋我之前都有個美力，佢哋佢哋都做翻即係帳面資金啦。即係我有一個好遠大嘅嘢，因為啱啱好由美國翻嚟啊，自己你知當時嘅工作仲係咁易揾。咁我揾工啊，自己咧我之前同我哋同學聚會，即係翻到美國揾到工作咗之後，我同我第一次聚會，我啲同學仔話：你邊度做嘢啊？邊度做嘢？人哋問翻我啦，我好 proud 㗎。A media group. It's not a media company. Media group. 我其實而家真係好 embarrassing， 真係好丟架。冇錯，美的係好大，但佢只不過係你嘅職業。佢係一間公司同埋主體，具有佢自己嘅命運，唔一定係同你對等。所以其實我好尊重。有好多時候企業入面有好多功夫同埋時間，我哋浪費咗好多我哋唔想做嘅嘢，而失去咗我哋真正生活同埋工作嘅增長。我哋想揾翻我哋自己係邊個？所以喺16、17年喺美的做到差唔多學到嘢啦，咁樣出到嚟之後去做咗我哋學嘅公司。咁當然啦，我嘅公司總共分幾方面。第一間公司咧係做公寓互聯網。其實喺我哋當時同振航，你有冇知道振航嘅小伙伴 ？sorry， 你哋睇過叫做古惑仔見過吧？古惑仔俾咗個獎陣啊！好嚴重嘅懷疑，你哋喺香港過嚟。我頭先講好多話題。係 OK， 唔緊要啦。即係其實振航集團咧，就本身嚟講係做注塑機嘅，做啤機。咁啊，啤機咧其實喺佢哋應該1992年就開始做注塑機啦。唔係1992年或者喺國內投資做。咁我哋都知道李嘉誠應該知道吧？唔知道李嘉誠係佢下手唔該。咁有冇人知道李嘉誠係點樣發家嘅？塑膠花。啱啦，塑膠花。咁請問塑膠花係咩做出嚟㗎？係塑，我好似係塑料咁。個整塑料個機叫咩機啊？冇錯，振航就係做注塑機，係成個東南亞當時最早嘅注塑機廠。蔣振博士係你哋應該喺香港係振航，振德係振航喺順德投資嘅第一間大學廠。係，所以振航蔣振博士佢哋咧就當年咧就係做啤機啦。
跟住佢哋就賣咗好多注塑機俾到我哋香港嘅呢啲房地產開發商嘅富豪，佢哋就開始做業界做塑膠花。咁揾到咗銀紙咧，佢哋開始買樓同炒地皮。咁啊，蔣振博士呢個人好值得大家 respect 嘅，佢好可惜就疫情期間就走咗，年得8歲享年。但係其實佢成世人啊都未諗過要炒地皮，佢捐晒佢自己嘅全部嘅銀紙就做咗蔣振工業慈善基金會，支持咗30萬人出去留學，20幾年時間30萬人出去留學，專門出去讀書學工業，再翻大陸。所以佢其實本身蔣振博士真係影響我哋話大灣區發展嘅40位偉大嘅基家之一啦。不過個名就真係好少聽到，係。不過其實個人就好犀利。咁大家應該睇過金鐘追女仔啦，係嘛？咁入面有一個蔣麗芸女士就係佢嘅女嚟嘅，所以佢變成 Rocky 喺香港就比較久負盛名。今日我哋好有機緣由美的出到嚟之後咧，佢哋嘅公司就知咗我哋嘅第一間公司，因為佢哋做啤機。我哋當時喺美的入面咧就係做工業物聯網，其實都係當時仲係一個互聯網嘅時代啊嘛。咁做完咗物聯網之後咧，就呢間公司揾到我哋嘅團隊支撐去做一啲工業物聯網同埋企業嘅管理軟件嘅開發。咁呢個就係我哋第一份工作，即係第一個創業嘅項目啦。咁呢間公司而家都仲喺16樓，所以咧都係少少廣告。有需要做軟件開發、人工智能開發嘅，揾呢度。OK。咁第二個啦，畢竟有呢種美的入邊嘅基因。我係做家電嘅，所以其實喺美的出到嚟之後，應該2012年咁就創業揾到少少銀紙之後，就開始開門蓋做呢啲家電產品。因為喺我眼中，我想開發一個我自己追求嘅叫做智能嘅家電，而擺脱傳統嘅乜嘢東西都做翻啲所謂質量又差、東西唔好嘅家電情況。所以我哋將融合咗我哋互聯網嘅一啲技術，同埋我哋對工業鏈嘅整合，再加上順德嘅一個特點。順德除咗家電家具，仲有一種名片係叫做美食啊，所以我希望係可以將順德嘅好食嘅嘢同埋煮食嘅方式係可以即係叫做以呢啲叫做智能家居嘅方式俾到更多嘅地方，所以就開啓咗呢個情況。所以第二個身份被邊個嚟都係廠佬，所以喺製造業呢個行業入邊咧，我哋都有好多嘅所以嘅組織同埋組織資源。咁當然啦，做製造業就係發昏㗎，一日做15粒鐘係好正常㗎。我哋冇星期6、星期日嘅。自己令到自己覺得解放。咁呢個時候咧，就19年開始得咗一個大病，病咗咧就會令到人諗好多嘢，覺得人生係咪真係有咁苦悶？於是乎咧就我哋就開咗一間劇本殺店。咁當時喺國內2021年啊，直接係疫情啦，你冇得出去玩啦。咁我老婆就同埋我一齊去玩劇本殺，玩完咗之後我一計數覺得唔得，呢門生意好揾錢。哇！4間房5間房2000蚊租金，間房唔平㗎，每個人100幾200蚊，一日落去一睇，一日流水6000蚊喎，一日喎淨利潤喎，所以喺呢種嘅環境入邊就覺得其實可唔可以試一下做一次轉型去嘗試做一啲未做過嘅嘢，於是乎我哋就開咗呢啲各個行業嘅劇本殺店。都借由呢個機緣，其實我哋後尾可以同好多嘅學校做聯絡，因為有機會同埋接觸到呢啲文化同埋文創理嘅嘢，都打開咗同埋幫助我自己提高咗我自己文化嘅素養同埋文化嘅資源。咁有咗呢啲文化資源咗之後咧，就到咗今日嘅 Frank 啦。大家見到咖啡廳唔係簡單嘅咖啡廳，佢都係我哋嘗試揾緊新嘅角色，帶俾大家咖啡同埋藝術空間嘅地方。咁好似而家嘅和衷啦，好多咁樣嘅寫字樓空間，佢哋都係好靚仔嘅空間。但係咧，你如果請星巴克嚟咧，星巴克原因咯，因為你哋唔係成日嚟㗎嘛，你哋成日嚟嘅話，星巴克會喺度。咁如果星巴克又唔嚟，但係要提供呢啲比較優質嘅飲品同埋餐服，或者嘅商業模式點樣打？如果講租金好困難，邊個要租呢度咧？如果講人工，你自己請翻個人工擺喺度，你時間自己都揾唔到。所以我哋需要試新嘅方式。我哋可唔可以將我哋平台以沙龍活動嘅方式做沙龍嘅入到嚟呢度做沙龍，上機飲嘅可以去到呢度點機飲。同埋我哋嘅處理人以更多自僱人工嘅方式，有活動埋自己就過嚟，冇活動埋自己會少啲過嚟，用更加靈活同埋叫做輕鬆化嘅組織方式，同樣為大家提供呢啲唔錯嘅食品飲品同埋水品服務。咁呢種嘗試其實一開始好大挑戰，最大個挑戰就係點解今日你哋嚟到做嗰啲咖啡因？因為人嘅時間係不確定嘅。所以我哋用咗2到3年嘅時間打好呢個商業模式，揾到啱嘅組織人員，同埋用我哋數字化嘅一啲工具，不斷去優化我哋組織，最終先形成咗好似滴滴打車咁樣。你哋到咗 book 一下，我哋可以有空間，我哋可以有嘢飲品去飲。
而呢種新嘅方式都嘗試緊將社會資源、空間資源、閒置嘅空間資源同埋我哋嘅人力成本，包括我哋嘅一啲咖啡機啊、器材啊、家電啊，做有效即係有效嘅統合。而大家嚟到呢個地方飲完咖啡，你想喺度學咖啡、買咖啡機、買豆，都係冇可能嘅。未來嘅我哋睇到世界係一個所見即所得，你見到空間中所有嘅嘢都係可以用成交付嘅方式快速咁樣做得，而呢個就係我哋嘅嘗試。咁講翻憑古人獎咧，最早我非常感恩我哋遇到喺和創空間啦，佢支持咗我哋嘅第一、第二同埋第三個，第四個其他支持人。咁喺咁多嘅支持入邊，令到我哋諗到啲創業兩個字嘅寶貴。最早我哋諗住創業啊，自己係諗住我哋可唔可以即係要揾翻一個圖騰精神嘅圖騰啊，自己我哋有一個中國嘅網學嘅名叫做羅漢邏輯思維，中國嘅第一知識網學。佢當時係鼓勵大家做創客，咁咪即係好似即係一開始啊，就會覺得即係逼住大家做小老闆，係咪先擔住風險嚟做小老闆？但係佢其實同我哋打開咗一個新嘅思路方式，就係話你哋要好似哥倫布、白哲文咁樣探索新世界。係咪先？好似孩子揾啲啊，揾到你自己嘅 All Blue 同埋 One Piece。但係我哋諗仔細少少，我哋歐美國家嘅呢啲所謂嘅殖民者啦，或者係叫做航海家，叫嚟去到喺南美，叫嚟去到非洲做咗啲乜嘢？即係如果我哋嘅所謂嘅精神同埋思維方式作為一個創業者，我哋只不過係將我哋嘅財富榮譽作為我哋創業嘅唯一指標，本末倒置。其實我哋睇翻今日嘅，好似都路想做嘅嘢好，我哋大家想做嘅嘢好，冇錯係要揾錢，見到邊個都要揾錢㗎啦。邊個可能你陣間買咖啡啊，陣間要買錢啦，唔會請你哋飲啦，自己點啦咁啊，好正常要揾錢。但係點解要揾錢？揾錢嘅目的係你可以用到呢種工具，實現到自己嘅時間同埋自己生活嘅改善改變，實現自己想要嘅生活場景。所以為咗呢種方向，我哋希望話俾我哋嘅創業者知，尤其係一啲好短時間係可以暴富嘅創業者，因為今時今日嘅創業環境唔係以前唔同，我哋有可能以前嘅財富增長係線性嘅，但係而家你好似你做 IP 又好啦，喺大陸，但係我哋見到好多科學型嘅創業者3年嘅時間做1個億係好正常㗎，好誇張。係冇錯冇錯，即係而家都有，但係好少數呢啲人會出嚟。但係當呢啲人我哋喺中國嘅網絡界有一個叫小人哥嘅一個叫做導演嘅 IP 明星啦，好快1年10個億㗎。冇錯，阿曾志偉應該好快就已經講緊係咪睇啲咧？佢哋嘅情況就太快攞到10個億、20個億，唔知道呢啲銀紙應該點使，因為佢未諗過喺創業揾到銀紙之外，點樣係用呢啲銀紙做有益嘅嘢。我哋嘅麻丸麻花爸咁講一句話，就係、是、你嘅銀紙本身唔係你賺嘅，而係社會又好、近客戶又好，將呢班銀紙擺喺呢個荷包入邊，希望你用好佢。你有咗呢種初心，你先至可以攞住10個億、100個億，穩穩陣陣咁樣係持續創造價值。因為銀紙係等於創造價值，而唔係話好似坑蒙拐騙將你嘅銀紙擺喺個口袋。所以由呢度出發，我哋希望為呢個空間提供更多嘅有價值感同埋有正式感嘅圖騰。於是乎，我哋揾到我哋東方嘅字幕盤古。咁我哋大家知唔知道盤古啊？開天闢地嘅盤古。除咗知道佢開天闢地，仲知道佢做啲咩啊？都可以睇翻下我哋中國自己嘅傳統文化。佢開天闢地咗之後咧，最後嘅7日時間就唔係好似耶穌咁樣仲復活啦。7日時間佢左眼就變成咗太陽，右眼變成咗月亮。佢嘅所有嘅血液就變成咗陰火火痕，跟住佢所有嘅毛髮就變成了生長萬物。我哋見到一個形象，你就發覺東方嘅哲學同埋西方有好大嘅唔同。我哋追求嘅精神圖騰係一個我有力量，但係我嘅力量係為咗身邊嘅人，為咗令到身邊嘅萬物復發而形成嘅。所以基於我哋自己本身東方嘅基因同埋圖騰，我哋定義咗呢個憑古人像嘅品牌啦，都開啟咗我哋自己呢個咖啡，有好多唔同嘅 VISI 嘅設計，有好多嘅老師支撐我哋一步步將個咖啡廳做到而家。所以行到呢一步。好似我係創業路徑中間已經有實業到技術，再到娛樂，再到餐飲都已經做過。係，我都仲喺度嘗試緊做更多嘅可能性。所以，我覺得今日非常感恩嘅係喺今日嘅時間入邊，我哋有好多就手嘅技術係用得翻，包括 AI 啦，係咪？咁與此同時，我都覺得喺上低嘅土壤同埋土地上面有好多大家去畫嘅可能性。
喺呢個地方會啲別你嘅可能性。你無論係邊個方向嘅產業同埋人員，都可以借助好似和創空間咁嘅地方，揾到你自己從業嘅 partner，摸到你自己想要從業嘅資源，同埋小夥伴一齊揾一條屬於你自己探險嘅路程。所以非常嘅感恩我哋嘅和創。咁後尾其實有咁多一啲，如果我哋即係好似你個話題咁樣啦，如果我哋創業，究竟係由邊度開始？我好反對嘅一個邏輯就係話，喂，不如等我哋銀紙夠咗先算啦，冇咁都要算啦，其實唔係嘅，因為就好似水月都咁樣，你銀紙多咗之後，你如果行唔到你嘅第一步，永遠該錯都係要錯，只不過喺唔同嘅時間段擠晒啲銀紙啫。所以相反，我覺得今時今日咁創業又好，定係話做好一件事係做好自己職業又好，佢應該有一個有趣嘅邏輯。第一，符合趨勢。咁今時今日喺大灣區嚟講咧，我哋面對嘅競爭趨勢咧，其實係好嚴峻嘅，因為長三角嘅發展好快。我哋好多原先由叫做大灣區俾到國家嘅政策，慢慢地即係喺度減弱緊。人才嚟講咧，其實都冇算睇我哋華東地區嘅人才。所以其實揾翻啱嘅趨勢就變成咗，而家除咗傳統嘅商貿、生產製造、食品之外，有冇可能跟上包括 AI 啦、機械人啦呢啲好 hit 嘅話題？我哋身邊有冇啲咁樣嘅行業、產業或者係叫做企業係可以幫助我哋去度到揾到個啱嘅趨勢，就係揾到天時，跟住就睇翻啱嘅地理。大灣區雖然話咧，我哋有咗唔同嘅前波格，畢竟嚟講我哋無論前邊有香港，中間有深圳，後邊有順德，都係一個好完整嘅叫做產業地段。我哋可以喺呢個地段入邊揾到我哋唔同嘅生態位，做到唔同嘅產業同行業。因為其實呢個係depend on 自己係點樣嘅唔同化，因為每個人有自己嘅特性，唔係話個個都係 E 人或者個個都係 I 人，咁好明確㗎嘛 I 人多咗啲，不過係 OK 嘅。咁喺咁樣嘅環境入邊，每一個 I 人係點樣喺自己啱嘅地理環境同埋天時入邊揾到複合自己嘅可能性咧？咁呢個係好緊要。最後先至話，我哋有個機會係借一次兩次嘅項目組建我哋嘅團隊。團隊係你做大嘅事情或者做一件事嘅基礎，冇諗住自己一個人做得全部嘢。團隊好多時候係幫助你補充到你攞唔到嘅資訊同埋攞唔到嘅一啲資源，跟住先至係後面嘅所謂嘅職業同埋收入。而職業呢啲嘢有時咧名我 OK， 而家我哋基本上招聘價值嘅公司入邊嘅職員咧都係冇學過，一招入嚟就經理，招入嚟總監，其實虛名嚟嘅啫。更加緊要嘅係你同邊個一齊做嘢，呢個人係呢個團隊或者呢個人啦，是否有一直成長嘅可能性。而最後，目前嘅收入對應嘅係目前我哋自己創造嘅價值，佢唔代表永遠。所以當我哋將我哋自己一定要好似賣出去咁買一個好價錢嘅，要諗係唔係我哋放棄咗前邊嘅所有，為咗將當前嘅自己嘅價值擺到最高，而令到我哋未來嘅價值受到影響。呢個係留俾我哋覺得每一個人都要自己思考嘅一個重大嘅選擇。所以到此今日嘅分享咧就完結啦。咁其實有好多關於 AI 嘅嘢，我覺得以後有機會係可以組織到去講。OK， 感謝大家。好，多謝你。其實大家兩位嘅有好多經歷，我知道。據我所知啊，今日都未有時間可以同大家去好完整咁樣去講。咁一陣間我哋都會有一個簡單嘅交流環節，咁大家可以去同佢哋去再交流一下。咁在此之前咧，我哋先影一張大合照作為一個留念。OK。OK， 我數3、2、1，大家可以擺個 pose。好，3、2、1，影一張，再影3、2、1，好，唔好黑埋眼嚇，我哋再影多張，3、2、1 ，OK。可以，好多謝晒。好，咁大家可以而家咧就去做一個自由交流嘅環節啦。好，咁睇下大家有冇啲想要提問嘅？有冇需要提問嘅？如果有嘅話，就而家可以舉手。大家好多都係，睇嚟今日真係都係 E 人，都係 I 人，都係 I 人。Hello，
hello，咁我係 Stanley 啊，咁啊好多謝阿 Derek 同埋阿 Lulu 嘅分享啦。咁啊 Derek 好明顯就係一個學霸嚟嘅，因為當其時咧入得中學咧就有3個好出名嘅中學嘅，順德一中、呢個李兆基中學同埋鄭裕彤中學。係啦，咁我哋俾掌聲阿 Derek 先啦，咁啊好好嘅分享。咁啊 Lulu 都好好啊，即係睇得出一個大廠出嚟咧，佢嘅 presentation 真係做得好好，令到我哋成個嘅過程心路歷程咧都睇到你嗰個點樣由一個打工仔啦、大廠啦，再喺跳出嚟咧，咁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其實我仲有一 part 未講啊，學渣。我係一個學渣，但係我係啊，我學渣嚟嘅，跟住我係學渣，跟住學渣入邊再轉入去大廠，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驚險嘅一個故事，但係因為時間有限，所以就冇講呢一 part。你可以將你呢個故事咧交俾 Derek 幫你寫翻個劇本啦，完全可以我拍翻個電影嘅。寫緊啊，因為我而家學緊寫編劇，係係啦。咁我都想問一問阿 Lulu 啦，先請教 Lulu 先啦，就係見到你啱先都做咗好多你嚟緊會做嘅一啲嘢啦，咁啊見到咩有女性 IP 頻道啊，有其他嘢，咁你點樣去選擇翻？即係啱先跟翻阿 Eric 得個有水尾啦，就係話叻嘅人咧就從來都唔會得閒嘅，只會係諗我做邊樣先嘅啫。咁你依家你手頭上有咁多個 project 或者係咁多個頻道想去做啦，你點樣去判斷啦？你先做邊一個最重要嘅一個頻道咧？唔該晒。多謝，你叫咩名？Stanley。哦。唔該晒你嘅問題啦。即係我選擇做一啲嘢嘅時候，我會先選擇去，即係我會諗係邊樣嘢比較感興趣先嘅。因為其實之前第一份創業嗰陣時係逼住我去做，因為我嗰個合夥人就喺我屋企樓下開咗一個空間，係政府嘅空間，跟住佢就開始做呢啲嘢。咁我第一個係逼住去做呢個創業嘅項目，咁後尾做完之後我就發現，咦，好似唔應該係咁樣嘅節奏喎。跟住後尾我就思考，就覺得我後尾再做一啲輕創業嘅一啲超級個體嘅事嘅時候，我就會選擇我感興趣嘅邊樣先。咁我自己會有一個，我唔知大家有冇做過一個，即係你無論係自己做嘢又好，創業又好，佢會做嘅一個對自己嘅盤點啊 conclusion。即係你感興趣係乜嘢？你嘅優勢係乜嘢？你由細到大你唔係好費力去做，但係又做得好好嘅嘢係乜嘢？咁呢幾樣嘢做完之後，我就發現女性呢一樣嘢係我非常之感興趣，並且係做得非常之得心應手嘅。點解咧？我舉個例子就係、我之前做女性沙龍，跟住我就喺我朋友圈會發起話，大家邊啲有興趣係中意即係對女性嘅話題係比較感興趣嘅，可以過嚟報名。嗰陣時報咗成差唔多100個人，但係我哋嗰個空間就係可以坐到50個人。咁後尾再減完之後，減到20個人左右，跟住就開咗一個空間，開咗一個女性沙龍。跟住後尾再去做一啲女性話題啦，同埋而家同另外一個都係喺大廠出嚟一個女仔，佢一齊去做一個女性嘅社群啦。咁佢做呢啲嘢，我哋會覺得係自己有興趣，並且係一做大家會非常之多優秀嘅女性係感興趣嘅，係想去做一啲共創。包括我頭先話想學緊編劇啊、寫嘢啊，就係都係因為呢啲女性朋友俾嘅一啲靈感。跟住，所以我就會覺得又感興趣，又可以做得幾好嘅，就係一啲女性呢一方面嘅話題嘅一啲嘢。所以我會覺得感興趣，同埋你唔係好費力就已經做得比較好嘅嘢，係啲乜嘢你就先去做啲乜嘢。咁其次就再係一啲，比如話養老又好啦，寵物又好啦，咁呢啲係次要嘅，但唔係話唔感興趣嘅。所以我係會咁樣去選擇咯。好，多謝。謝謝。想要去睇緊，有冇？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即係因為今日I人比較多嘛，所以我想即係主動啲去挑起一啲大家可能感興趣，或者去揾一啲大家比較感興趣嘅話題。就係打個比方，我講起先啦，就 Derek， 即係我想恭喜佢啦，因為佢聽阿姨講，佢話前段時間嗰個廣交會，你哋有一個產品定係項目，跟住係上咗 CCTV 嘅一個訪問，一個新聞嘅。
咁可唔可以主動分享一下呢個？因為其實呢個係比較出名嘅一個，即係一個比較光榮嘅一件事，因為佢係已經上到 top 嘅一個新聞，所以説明呢一個嘢其實佢係已經受到咗好多人嘅關注同埋重視。我想比較恭喜。嗱，咁點解大家都識啲朋友咧？好似我哋 Wingman 唔係 Wingman 啊，我哋 Wing Super Lady 就已經好犀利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故仔，大家時間有限，但係我覺得呢個案例係有分享價值。我哋自己係做翻婚宴呢一隻產品，我揀咗家電創業入面地域模式嘅地域模式嘅創業模式。第一，我要做自己品牌；第二，我要做自己產品；第三，我要做自己嘅銷售渠道；第四，我要做自己嘅 IP。4樣嘢全部自己做，跟住喺銀包好緊嘅情況下邊，我哋喺我最早我哋產品咧，因為我之前喺美的入面做嘢啦，我哋決定呢個投工廠去開呢件事。2023年時，我哋嘅客戶即係我哋做 OEM 嘅客戶 Ninja， 唔知大家知唔知 Ninja 呢個牌子？喺美國嘅話，呢個係 Top 3嘅銷售嘅 channel 嘅牌子啦，就同我哋 guarantee 嘅。OK Gary， 我哋會投資你哋嘅產線，投資你哋嘅模具，落心去做啦。咁我哋就真係即係話相信咗同埋簽咗協議，我哋24年開始建工廠去做呢啲嘢。咁到咗今年年初，佢就突然間嘅話有不可抗力，咩不可抗力咧 ？Donald Trump's crazy tax，100% crazy tax。OK， 咁就變成咗我哋最大嘅客戶，話要幫我哋做鐵牌，我哋做晒標準同埋規格做完咗之後，即刻冇咗。咁大咁重成本嘅投入，佢係我最大貢獻嘅一次。咁去到啲國家去啦，又係翻天時地利嘅問題，總要揾緊轉機。呢個係我嘗試過好多次抖音大效果效果我都做得唔好，但係就係呢個事件啱好係中美貿易戰，又啱好因為我哋嘅呢一條事件受到美國嘅影響，我處理呢個事件嘅方式係 OK， 美國人我揾唔到，我可唔可以揾翻其他國家嘅市場去搭埋？就拍咗一條短片，當時咧就冇辦法，我哋一次去做策劃好多嘢，就好真實咁樣去做咗記錄。咁我哋真係喺當日嘅展會咧，就嚟咗一個巴西嘅客戶，見到我哋去做翻呢啲 stage， 好啱佢哋國家嘅一個叫做市場。咁後尾咧，我哋就分享咗之後，呢個視頻當時慰藉咗好多好絕望嘅做貿易嘅，尤其喺中美衝突時嘅呢啲貿易商，所以好快有咗流量。咁因為呢個流量喺一日嘅時間有100幾萬嘅播放。央視就見到，咁央視都希望將呢個案例係可以分享到俾更多而家 staffing 緊嘅OEM 嘅工廠，所以就有人就揾到我哋去做採訪。其實事後好似 BBC、CNC 都有客過去採訪，但係佢哋嘅 view 同埋角度咧，你哋明嘅，同佢都度。不過借呢件事件就同大家匯報，點解話做事情我哋揾天時？呢個真係天時地利人和，唔係話得一定要揾呢個中美貿易戰呢個天時，而係當呢個事情發生或者嘅。你如果可以解決到，意味着人哋可以俾你更多嘅賦能空間。好簡單呢件事，唔係我投流量或者我 planning 出到呢個結果，而係我做嘅呢件事啱好係大家都想揾嘅答案揾嘅 sample。於是乎，我被推到了風口浪尖。所以今時今日咧，就咁樣呢件事件啦。我哋昆燕呢個牌子，你知啦，你要做家電品牌，之前我哋未拎出到嚟嘅，你冇5千萬1個億，你憑乜嘢供你品牌啊？你睇邊個名聲啦，係咪先？不過今時今日，大家喺唔同嘅，好似人工智能同埋個搜索嘅 channel 啦，昆燕即係叫做被擁有於前嗰個昆燕嘅燕，大家都會 search 到我哋嘅品牌下邊嘅料理鍋。咁都係因為呢件事之後咧，我哋喺今年就開咗香港嘅公司，準備深度嘅去推動我哋產品嘅出口同埋出海。所以都感謝 Lulu 俾機會我分享呢件事，同埋同大家匯報。我知道 Lulu 係做緊 IP 呢個方面嘅創業，呢件事其實我哋在座嘅每一個人都好緊要同埋好有用。一開始係曾經有可能會改變嘅生活習慣，但係你需要嘅所有嘅幫助，無論係供應商、客戶、商業渠道，甚至於係員工、partner同埋老細睇得到你努力，都係可以通過呢種 social media 嘅方式，因為呢個係成本最低嘅改美型嘅方式。OK，thank you。好多謝晒兩位嘅分享，其實今日大家都講咗佢哋由就業同埋出嚟創業嘅呢個過程啦，同埋呢個過程遇到嘅一啲機遇啊。好，咁之後嘅話咧，如果大家有其他問題，就可以自由去走動去進行交流嘅。
咁之後嘅話，如果你哋有下一 part 嘅行程咧，都可以去跟翻導遊嘅呢個安排。好，咁而家時間就交翻俾大家啦，係啦，可以去自由去做一個交流，多謝晒。同埋如果有想加呢兩位分享嘉賓嘅微信嘅話，而家都可以去而家都可以去加一下。即係大家唔嗌人嘅，冇咩問題。你哋信乜嘢冇好奇嘅咩？你唔想知道喺順德邊度好嘢食嘅咩？唉，真係。